大家好，我係 TX6430，今日翻嚟同大家介紹呢個九巴嘅落車鐘啦，係啦，咁我就喺千色店嗰個期間限定店度買嘅，咁佢就出咗兩款啦。第一就係呢個就係個片入邊嘅呢個係錄音版啦，因為錄音版係佢有錄音版同埋叮當聲嘅，咁叮當聲都係同呢個差唔多，咁我就買咗呢個翻嚟試下先咯，都係個盒都係紅色為主，跟住後邊就教你點樣用呢個落車側邊就教你點樣用呢個落車鐘，即係點樣錄音啦，係啦，就係咁樣。佢呢度就話長撳嗰個紅色掣，聽到 beep 一聲就開始錄音，咁就大約係錄10秒度，跟住再錄之後佢就會 beep 就代表係錄完之後，你就撳翻個 stop 就可以，佢就會播你錄嘅嘢出嚟啦。係啦，咁後邊都係啲產品資料嗰啲，同埋佢話要入電係入 CR2032，跟住佢後邊就係教你點樣，就係講俾你聽要點樣換電咁樣啦。咁我而家開咗出嚟俾大家睇先，係慢慢開，因為佢都係有膠盒，跟住入邊又整多個，跟住係喺度開咗出入，跟住仲有蓋喺度，係啦。開咗啦，咁個盒就係咁樣，真係係裏邊係咁樣冇嘢㗎，裏邊係咁。呢個就係鎖匙扣啦，你可以扣喺袋嗰啲又得，跟住仲有個九巴嘅牌喺度啦。咁呢個就係個鎖匙，咁呢個落車鐘就我估佢唔知係咪真係跟翻真車，即係真車啲咁樣啦。佢呢度寫住有鐘掣同埋 stop 啦，跟住呢度我唔知係喇叭定係咩啦，跟住就後邊係咁樣啦，即後邊又係喇叭，同埋呢度就係嗰嚿電喺度啦。咁我依家就示範一次點樣錄音同點樣播啦。咁我就撳一次先，係啦。唔該同志，下一站有落，係啦。就係咁樣啦，但係多次嘅咁，你要撳一次，撳一下，好似我頭先咁樣，依家就播下，如果錄音就好似我頭先咁樣啦。大家好，我係 TX6430，係啊，跟住你鬆手，跟住錄完佢就會 beep 兩下，跟住就大家好，我係 TX6430，係啊，就係咁樣錄啦，就係咁樣去播嗰個落車，就係咁樣去播嗰個，就係去播你，就會播你頭先錄過嘅出嚟。咁我頭先亦都做過實驗，都試過會試過錄新加坡嗰個落車鐘咁樣啦，即係試過九巴溝新加坡，跟住城巴嗰個都得嘅，係啦。咁我今次段片就大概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想要嘅話，就睇下九巴193，睇下 Design 1933有冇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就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，係咁先。